細啲級，大家好，我係 Johnny， 今日繼續翻嚟試食七仔嘅嘢食，特別少少啊！今日咧，我哋試食一啲卷狀嘅麵包，全部咧裡面都係夾咗餡嘅，4款一樣啊，4款，我嘅能力食4款啊！咁事不宜遲，進入我哋嘅片頭環節。OK， 翻嚟啦！事先聲明啊，擺咗有少少時間，每一樣嘢都應該焗咗少少水蒸氣啦，因為啱啱我翻嚟咧，突然收到呢個嘅屋租啊、水電煤嗰啲噼里咔啦嘅收據啦，咁我要核對同埋了解一下究竟有冇俾人特登呃啦報大數，咁所以花咗唔少時間去望清楚份單。咁而家咧，我哋一樣拎到邊樣食邊樣，我對佢咧有少少期望，因為咧呢啲嘅包咧本身我唔多覺眼有嘅，唔知因為佢咧泰國七仔咧佢哋興一期一期上唔同嘅食物啊，咁所以今期上到去呢一啲卷狀嘅食物，咁我哋就試一試佢，哇！要即刻拆開包裝先得，一個包咧已經有啲水濕住咗啦，已經，因為真係拖咗太耐啦，咁可能有少少會影響到個評測啊。咁但係希望唔會太大問題啦。哇！我個包都濕晒，可能鏡頭嘅前咧唔係咁仔細睇得，唔係好清楚啊。除非咧我擺到好近啊，酸度就由呢一個開始試起，每一個包咧都腍白白咗啦已經。啊，咁首先講一講先啦，總數咧就120幾匹到啦。有少少手忙腳亂啦，啱啱抌咗嗰張單啦已經。咁就呢個嘅價錢。其實佢都上火有啲亂啊！我哋今日就好難講到個實際價錢，咁平均就20幾匹至到40匹樓下啦。攞上手咧，少少淋身，聞到啲芝士嘅香味。佢咧有少少紫菜溝咗落去嘅，但係咧聞又聞唔到，似麵包感覺。咁呢度睄到咧，佢個餡啊少少特別啊！睇佢個包裝咧，就感覺似係啲菜中碎咗，溝成醬汁。咁但係咧，要實際試一試先，知道係唔係。同樣有少少嘅奶香味啊。裏頭咧有個火腿，咁但係菜嘅部分咧食唔係好到，主要都係食到佢煙煙韌韌之餘咧，有少少芝士味。咁食到中段位置咧，嗰個位佢就擺得多菜喺度啦，咁就終於食到啲菜嘅味道啦，同埋有啲奶香味啊，照上去咧唔錯，幾軟熟。咁今次佢包上邊嘅芝士感覺咧，就整體嚟講幾好啊。雖然焗咗咁耐，就比起我哋上次食嘅飛碟擺咗好多餡嗰款嘅飛碟咧，係優勝嘅個味道。OK。到呢一款啦，33匹啊！呢個應該係33匹啦。聞上去咧，同樣有芝士嘅香味，睇唔睇到？咁呢兩款嚟比咧，呢個芝士嘅香味會強勁啲。食多啖先，因為咧佢個餡咧比較擺喺裡面啊！我啱啱盡咬都咬唔到個餡。佢個味道咧就係似曾相識我哋香港聖安娜香港餅麵包鋪有一款包咧，好似又係咁嘅樣嘅，白色嘅，好似一個潛艇狀嘅，11蚊到13蚊，太耐啦，唔係好記得。一樣都係火腿餡裡面溝咗啲芝士，咁口感完全就係嗰種包。咁但係咧，佢呢個咧就多咗外邊呢層皮，同嗰個包相比咧，就呢個會好食啲。咁啊呢個睇唔到佢個價錢啦。
聞上去咧，芝士嘅香味少啲。咁佢個包嘅感覺咧，就等於我哋香港食嘅鹹包啊！冇餡嘅咧，鹹包嗰種嘅味道真係鹹包嚟嘅。跟住就加條腸仔。暫時嚟講，3款個味道最普通係佢，我哋食多啖穩陣少少啊。係啦，如果整體嚟講咧，成個包加埋咧就比較味道寡少少。腸仔嗰度咧加翻少少分，但係以我一貫作風啊，整體嚟計就佢暫時喺3個包裡面比較差，嗰個口感上。OK， 去到最後一個啦，呢個只係啲嗰啲手卷啊，呢個就最貴啦，40匹。索咧可能因為太耐啦，只係索到腸仔嘅味同埋少少肉碎嘅香味。口感上咧稍為特別少少啊，因為佢個皮咧唔係麵包皮，咁但係咧佢裡面嘅肉碎同埋腸仔就唔係好腸嘅味道，稍微特別少少啦，但係咧係你會 feel 到2、3啖就食完㗎啦，完全係唔冚飽啊！咁食到去後段咧，原來佢有放咗少少嘅辣汁、辣醬汁喺裏頭。食埋先，因為咧佢去到後段咧有辣醬汁嘅加持之下咧，令到咧嗰個口感咧同埋你個胃口啊勁想食，咁所以4款咧大家喺熒幕前就係見到我食晒佢就係咁解啦。好啦，咁少少總結啦，今日嚟講咧呢個味道清淡咗少少啊，似係我哋小朋友細個啲婆婆咧買啲鹹包俾我哋，個包皮啊就係嗰種鹹包嘅感覺啦，咁只不過裡面加咗條腸仔啫。跟住咧比較特別嘅就係呢款嘅菜，同樣裡面有少少白汁，但係白汁嗰個強度咧個味香咧就唔係好多。咁但係裡面嗰個火腿咧就幾好味嘅，而呢個咧熱啲食就可能會更加好啦。頭先咧我唔知道點解佢嗰個辣醬汁啦，同埋嗰個番茄醬啦，佢唔係覆蓋晒成條啊，去到好少少先有。我喺呢度扣咗少少分啦。如果成條都有呢個汁咧，呢個醬汁咧，咁可能會令佢穩守第一位。咁至於呢個呢，因為佢個味道咧實在太見怪不怪啦。喺香港啊，我經常早餐呢，以前讀書嘅時候都會買呢個嘅包嚟食。因為等我睇下揾唔揾到嗰個包叫咩名或者個樣啦，我擺翻喺呢個嘅位置，咁觀眾望到就會知啦。咁所以佢個口感上對我嚟講唔係好新奇，咁就變相評級低咗少少啦。咁所以今集咧特別少少啊，我冇講邊款係第一，邊款係第二，各有千秋。今集嘅包好啦，咁如果你中意或者想支持我繼續食泰國七仔嘅嘢食，不妨俾個 like、下 comment 同埋讚，好重要。我一定你下部影片再見，我係 Johnny，拜拜。